大家好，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地盤度睇喎。你話哇，唔係話師傅帶個地盤嚟睇做乜嘢啊？其實就唔係，我哋咧就嚟到呢個皇橋天后宮喎。咁啊，皇橋天后宮咧，咁啊坐落於曼谷啦。咁啊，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好有故事性嘅一個廟宇嚟㗎。嗱，唔好講咁多啦，帶大家入去拜個神，作個福先啦。唵折哩娑利哆哆咪娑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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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唵折哩娑利哆哆咪娑哈。與天后娘娘照亮弟子及合眾善信前路。1,000 years later. 拜請天后阿瑪娘娘，拜請天后阿瑪娘娘，天后阿瑪娘娘，今日9月初9，愛娘娘成道之寶誕之期，寶誕千秋永垂不朽，永存娘娘香煙，扶持弟子千年大吉，萬年大昌。弟子今日喺度皇橋天后宮謹代表我合眾善信今日同祝賀娘娘千秋寶誕，寶誕千秋永垂不朽。天恩廣大，萬民瞻恩蒙賜吉祥。木根弟子謹代表我合眾善信嚟到天后娘娘神前祝賀娘娘千秋寶誕，娘娘保佑弟子及合眾善信合家人口個個都平安大吉，出入平安，身體安康。望望娘娘賜福庇佑，扶弟子及眾善信東嚟南嚟西嚟北嚟，腳踏四方，方方佢嚟百無禁忌，大吉大利，想財財，想金有金，日進斗金，招財旺。望望娘娘賜福庇佑，扶持弟子及眾善信合家和睦，家庭和睦扶持下弟子及眾善信。現在萬難化煙塵，天后娘娘賜福庇佑。娘娘弟子及合眾善信虔備有天后衣，望望天后娘娘歡心領受，歡心歡助。弟子奉上生果等物俱批齊在案前，望望天后娘娘歡心領受。初拜初獻花，再拜再獻花，三拜三獻花。鮮花等奉上案前，望望天后娘娘歡心領受。娘娘弟子奉上糕點等物俱一擺齊在案前，望望娘娘歡心領受。弟子初拜初獻，再拜再獻，三拜三獻，望望娘娘歡心領受，歡心歡助。
好，咁多位線上咁多位朋友，咁多位觀眾，咁你會話哇，師傅天后廟有咩咁特別啊？香港有幾百間，泰國都唔少喎。咁呢間天后廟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就係我身後呢個香爐啦。咁呢個香爐有咩咁特別啊？咪一般嘅香爐，其實就唔係。呢個香爐咧就係太皇六世御賜嘅，太皇六世御賜，咁可以睇得出呢間廟宇嘅舉足輕重，連太皇都御賜一個香爐。啱啱我哋問過呢度廟祝，咁啊廟祝哥哥都話，其實泰國御賜香爐俾天后廟咧，呢度係唯一一間，唯一一個。所以如果大家一啲視訊，大家啲朋友都想嚟曼谷參拜呢間天后廟咧，可以留意翻呢個地址，咁啊大家去睇翻 Google Map，隨時可以過嚟參拜㗎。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咧，各個鄉村各個嚟，唔同地方咧有唔同地方嘅祭祀方式啦。咁啊嚟到泰國我哋都會常見㗎啦。咁啊點一啲好巨型嘅蠟燭喺神前做許願啦。咁我哋睇一睇身後天后娘娘嗰件袍啦，呢啲咧係我哋香港咧好少會見到嘅。咁啊亦都唔會見到呢啲嘅服飾。咁我哋多數咧都係以我哋華人或者廣東習俗咁樣去換神衣啦。咁啊亦都我哋望到個天后娘娘左右嘅陪神係咩咧？一位就係協天大帝。咁啊就關聖帝君啦，咁另一位咧就註生娘娘，註冊個註，生命個生。註生娘娘咧有咩功效？第一係保佑生仔啦，保佑生仔平安啦，保佑嘅子侄啦，保佑懷孕嘅時候。咁但係註生娘娘咧都係一位比較特別嘅神祇啦。如果大家嚟到曼谷嘅，都可以過嚟參拜下㗎。好啦，我哋真係出門遇鬼人啦，又係同啲廟祝哥哥傾得比較投契少少，佢就送咗唔同嘅聖物俾我哋啦。咁我而家我哋準備咧過香火先，再希望娘娘咧再加持多啲嘅祝福落去裏邊。2,000 years later. 啱同大家拜完天后娘娘啦，咁啊啱啱廟祝哥哥咧亦都送咗本書俾我哋喎。咁啊其實依間皇橋天后宮咧有段故事㗎，亦都近年發生添，仲要係呢度嘅地主咧係朱拉隆功大學，朱拉隆功大學咧曾經諗住收翻呢笪地咧去興建校舍，咁啊最後梗係冇興建成啦，依間廟可以原址喺度安放啦。其實點解會咁咧？因為依間廟有過百年歷史啦，喺度文化嘅中心、文化嘅重點啦，亦都喺度佢哋好珍而重之嘅一個宗教信仰之地。咁啊，正常你話喂廟方收地，廟方梗係抗議啦。其實就唔止廟方嘅，嗰陣時個依場嘅抗爭有廟方啦，有呢度嘅居民啦，亦都有朱拉隆功大學嘅學生，佢哋都好竭力去保護呢笪地方，保護佢哋信仰嘅中心點。咁咧，佢哋出咗好多唔同嘅產品㗎，例如呢本就係啱啱廟祝哥哥送俾我哋嘅《三樣最後遺產》。如果大家對呢段抗爭歷史有興趣嘅話，可以上翻 YouTube 打翻皇橋天后宮，佢哋有好多唔同嘅紀錄片，好多唔同嘅短片，講緊佢哋嘅抗爭嘅路裏邊係點樣去行出嚟嘅。亦都再次好慶幸呢間百年老廟能夠得以幸存留翻喺度。都唔講咁多啦，記得點讚、訂閱、關注陳師傅個 Facebook、IG、Instagram、YouTube，一定你下次再見。